係啊，溫度係個雪山茶，我最中意做呢件事，我平時我哋食個地波湯。你有幾想見到佢？新買嘅新買，大家都睇翻嘛，追啊！係啊係 AI 自動追個波，之後跟住個球同埋啲人如果佢 feel 到啲人一齊跑嗰邊去就追嗰邊，有時追個球為主，呢個球為主。今日就好啊，因為得一個波，我有時嗰啲 Richmond Green 嗰啲4個場嗰啲咧，幾個波咧，佢就會有啲亂，一個波咧就冇問題。之後時間呢個波位都減少。如果隔離有啲人喺度滴波咧，咁啊玩完我先一次入咗波，個人喺度滴波影住波喺度滴波，即係睇唔到嗰隻波，激死！我真係我哋 technical profile 都冇乜，之後緊要啦，因為可能今晚6場 game 全部0-0，有一場1-0。咁咪掂啦，真係。點解咯？入咗波未啊？未啊！我見咩？我哋大家都好穩，主要你守得好實，守咗幾球上。嗰球有一球，我個波真係硬嚟球。好啊，係啊，因為嗰一球我攞唔到，如果攞唔到真抽，唔係咯，咪頂走咯。你見到一球我攞唔晒，有咩球頂走個波？因為你會有3個後衞，我是但會幫你執身啦，定崩得太唔係崩得太白。個波嚟到咧個 grip 啊，以前個波流 grip 到啊嘛，頭先個球 grip 唔實啊，跟住我第一球佢又冇啦，之後 grip 唔到啊嘛，之後第一球唔知啊嘛，咁一球頂走個波，嗰邊方向射啊！係啊，冇諗啦，都冇算好嘅，係啊，我會支持。大家都未把握到個入球嘅機會啊！係啱啱開始。未成咗嗰邊嚟。澳洲福根啊 Anson 之後 Nixon 有咧同我一齊睇嘅。喂 Nixon 對 Gary 係勁啲啊！冇咩嘢對 Gary 啊！即係一陣間呢條路講。其實我冇咩。我條有幾大啲啊！咪雞咗剪頭啊！交啊！好嘢喎！嗰條，仲有交啦要。識解喎，邊個嚟㗎？哎呀！嗰球解雲。有啲上次，你先話，我最後嗰幾個，佢而家變咗佢有幾個，好似睇到好似咁樣嘅世界觀。哇 ！Jackie 出咯，即係始終呢隻，係佢係一波射咧，係射沙射五射。唔係喎，Nixon！仲有，喂，就係接實咗就唔好聽到啦。頭先對我哋冇呢波嘅料，我交俾你的上㗎，唔交俾我點？OK， 雙文 OK。哇！係啊。哇
爭啲用喎。我知道我哋係同呢啲如果咪佢咁贏啊，抵啊，好抵啊！我唔得咁樣放水唔得。係啊，頭先我哋冇飲嘢㗎。我哋我積分嘅。但係佢諗住拎嘢，兩個大鏡嗰度。我哋已經冠軍㗎，你贏呢場，你贏咗第一場就冠軍㗎。你贏咗第一場冠軍。追上你啦！哇，自己人啱。我隻電幫你，幫你。喺度。哇，好波！今日落幕場啊，好似。我係 Cam，我 Camman，我負責幫大家做個。有冇剪接㗎？係咪有剪接㗎？爭個係咪仲有特效㗎？有超人嗰個特效。足球小將，係足球先超人特效。加啲火喺個波度。好似入波先有火喎。後面。哇！呢個人醫幫我拍得呢啲。後齡中錢啊！減學費啊！交得唔掂喎，呢啲簡單嘅要。減齡㗎。變高球低。小心。好威咪，精緊。短時嗱，好難啊！將我哋嗰個掉呢啲唔好以為掉到個半場先，有人做到嘅。我哋咧。Howard 下個 play 換你，我哋係閪嘅，呢個就係閪嘅。換 Andy 一陣，下個 play。準備換啦，拎緊。睇走啊！廿三號啊！咩事啊？吹啊！你封咗場。好吧。喂，點啊？噔！哇！好吧！好嘢！好再嚟啊！繼續。跟住你突然間睇下OK，冇人敵。力神你好多青晒力神，陣間 cameraman 訪問你有咩感想啊？咁你十球入唔到 cameraman 等間宣句，所有嘅機會都錄低晒㗎啦。係啊，唔係你要宣句訪問下你咯。前鋒有咩感想啊？賽後先講。你今場咪同意大利一樣啊？你係意大利嗰個係日本隊打得好啊，好得勁。冇嘢啊。哎呀，miss 咗嘅 handball 添。埋去前面。
哇！Nixon 好勁啊！個都要讚啊 Nixon。哇！講啲喎，哇！呢個打大場，你射入個窿度搏佢甩手。幾次啊呢啲，即係打大場嘅應該係嘛？習慣都打大場。好多都打大。係咪12打12，西得晒呢個。可能見到個後衞再去翻你。OK， good ball，good ball。唔好俾我哋啊！我追埋。哇！好犀利啊！你翻。哎呀！都有冇飲酒啊？見你打得咁放㗎嘛？飲少杯啊！你飲多杯冇用。都有啲關係。哇！有啊！仲傳？大鑊！好吧。Good try。波啊！成衰喎！呢個我呢個好明顯射出嚟。佢刪到佢。好啦，推咁後。哇！好有力啊！哇！好靚啊！你唔係後衞咁緊咩？好波，追翻！快啊！急救啊！兩隻。OK。好似自己控制咁，佢佢8、9成 OK 嘅，有時咧。試下先。最邊大啲為遠啲。3米，高。上手你話佢俾唔開心，佢係教應該啦，你報名咪報名冇得唔夠班啦。我今晚有以為講嘅啫。啦隊嚟，我哋 professional 啦隊嚟，我都支持緊你哋。有啊！我做手應該我10幾個歲班，所以你見我喐，我係見到啦。幾大個？射啦！我9成，我做乜？我9成嘅舊話都係呢樣。因為我哋以前細個咧，好中意溫浪蚊嘅。喂，大佬，我唔呢樣溫浪蚊真係俾佢玩死。我9成嘅舊話都係佢。我本身我都顧住啊。你因為邊個？我有睇過龍頭嘅，其中個波 sorry，翼咯，有你傷係幾時啊？一直同打到個飛濕你㗎。我哋以前都係㗎。你個波你腳都冇埋啦，入到咁高波龍巢。即係你而家以前係啊，以前嗰啲係哇，以前嗰啲係你鏟咗先講。Reginald，下個 play 濕你 ，one more play。浪到佢哋。而家收啊！係啦 ，Reginald 唞唞。佢浪到㗎。佢浪到㗎。加油！
你 Superman，你 Superman，你 Superman，我睇你呢個狀況啊，Superman 你都差唔多啦。我建議你準備啲嘅最低。哇！哇！過去冇再電機，我哋咩電機攞添？電尾好。我以為有隻電機接住嘅添，跟住同我哋講我扮嘢啊！升，俾人拎做。係啦，落門口 Andy。抽佢！頭先你抽我抽得咁過癮，你而家抽佢話唔得。哦 ，good ball man，好波，keep 住啊，再嚟。我心下你跟呢條波。都真係有啦，真係。我佢即係踢翻我哋嗰度，我嗰度4條啫，我做手術都可以俾咗4條。我當奉獻俾你哋啦，嗰4條。因為我又唔知我幾，應該係新馬做我有20幾個歲金。如果唔係，我而家攞咗傷殘證啦嘛，要做開幾個做手術。加拿大真係好勁，你早做咧，我就可以好翻啊，早啲好翻又咁樣。佢要拖到你傷殘為止，你嚴重到傷殘啦，我先。係啊，我撚之前，即係我明明可以做一個健康嘅人嘅，就唔得嘅喎。佢唔俾啊！佢睇到你未夠傷殘。好波啊啲，試台個機會啊！邊個咁出個 MVP 啊？冇級別，對你咁出，咪因為佢咁出 Gary。其實 Gary 好想出嚟踢後衞喎。踢唔到先可以，踢到就唔得。踢得到就黃牌㗎嘛。左邊 ，yes。射 ，yes。開啦！趁佢 counter 啊 ，Gary， 睇住 counter 佢啊！你交俾佢我試下射波啊！射多啲波啊！入咗又唔係。你攞乜射